喂，大家好啊！知唔知咧？我篤 N 世咧，先篤得穿啊！但我話咧，如果我咧成功練成咗仙人掌同埋鑽石指嘅話咧，就一定天下無敵噶啦！頭先咧，耳細咁篤真係嘅，聽到啊嘭嘭聲咁，篤爆佢，又俾我媽鬧噶啦！陣間我媽都已經鬧我啦，嘿，即係攞啲箱嚟練功啊嘛，咁梗係唔整齊嘅啦。咁冇計係咪先？功夫大過天啊！試下篤下啲唔同嘅位置先。哇！如果有好啲嘅地方俾我練咧，就好好多。OK，OK。睇下我可以造成幾大嘅破壞先，俾我媽鬧啊！陣間又，咁預咗俾佢鬧嘅咧。落到〜